真做嘢咧，有時真係做到好辛苦嘅。只不過即係雖然阿姨唔次次見到你唔多都好，即係我都想俾少少零用錢嚟讀下書。其實我喺呢個站咧，我零零舍舍，我翻咗呢個行成個禮拜，我冇諗過喺呢度坐叉狗。但我今日無啦啦，我話唉，都係呢度坐叉狗。跟住咧，我買咗杯嘢坐咗上去個槓嗰度，我喺度心諗，都唔知會做咩。跟住咧，跟住咧你就行過嚟咯喎。我都諗緊點解咁熟面口。你唔見你就阿姨。我呢個同你嗰個一樣。關俊軒咧，阿姨買咗一個咧就冇呢個台嘅，嗰個佢又中意，不過佢就攞嚟做即係去街咯，佢就唔係做書包。攞飛士嗰個咧，佢就攞嚟去街。我中意呢個去街又得，又書包又得，咁啊係嘅。因為我都係淨係用呢個牌子同攞飛士啫嘛。好用呢個實際啲，攞飛士咧就軟身啲好乾淨。即係有時大力扯到呢個位都唔會斷開。下一站秦石村香港文化博物館車館夾公仔站。夾㗎。我隨時都有個。嚇？你咩啊？拉布布啊？哦。下一站秦石村。我知靚唔靚㗎？靚啊！你個仔啊！不過就唔好亂嚟行啦，你乖。慢慢啦，冇成日話住哎呀情情塔塔嘢返學，搞唔掂。讀書啊，都係好嘅。有時喺學校好多女仔扮你抄牌，所以溝個女朋友定啲啊！係啊。你哋唔使啊，都好多女仔差。下一咁你啊靚仔嘅，不過就中意，但係總言之就一齊食下嘢，去下街，但係就唔好咁你媽媽都叻女嘅，最主要哇！你做個老婆啊，要錫阿媽先。會抌佢老人院咯。係可以，太辛苦啦！你知唔知？你印象中我都有時候話關注啲唔係阿媽囉嗦，你知唔知？由你哋 BB 下一站葉明村我哋沙好角辛村。苦。即係當然啦，第日你哋會有自己嘅家，有自己嘅小朋友。我哋係阿媽，我話你對邊個點樣都好，但係你唔可以對我哋即係對佢哋好，因為我哋真係好辛苦。同埋咧，我都嗰日我有同你阿媽傾電話嘅，我話你個仔，我話有 BB，你行學嗰陣時啊，關俊軒，我放你同關俊軒去爬嗰啲。哦，嗰個樓下嗰間。係啊，嗰陣時你都未行得穩，行路都係仲係一仆一碌咁。後尾慢慢到大，跟住又話2歲，跟住你應該歲零嘅時候，我就同關俊軒落去樓下逛公園，跟住識得阿公阿婆啊，成日帶佢去嗰度。下一站嗰陣仲坐緊源泉路體育係啊館。咁你屋企嗰個落嚟咧就好近嘅，我哋就要喺亨榮嗰度行翻落嚟。跟住我日日都帶佢落去嗰度玩，以前邊有咁多乜咁依家先至慢慢。以前都未開始，乜都唔使煩。係，好晒。乖仔啦。同埋咧，我想問你哋，關俊軒啊，朝好似你嘅學校，着一件咁薄嘅褸，着一件咁嘅校服。我裡面仲有件冷衫，呢件毛毛都厚，仲有冷衫。唉，我
關注，佢都係着一件厚嘅校褸，但係我覺得好似好凍。依家 For your own safety, 上 please hold 環 the handrail 我 while 覺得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玩下吉 compartment. 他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音全。樂都的確減壓嘅，係啊，都幾好。我架單車都唔聽。你又中意愛好啦，踩單車。係啊，其實踩單車都好，不過就唔好咁夜翻咯，聽唔聽到啊？有時即係預少咗時間喺西貢嗰啲翻嚟都耐。踩去西貢，係啊，咁鬼死遠！你總言之，你唔好搞咁夜，要佢擔心啦。佢冇講，不過我知你有踩單車，你一踩單車好似之前姨姨個朋友個女咁啦，佢踩單車踩到好夜，佢就成晚唔瞓。 11點幾12點咯，多數。好夜咯，聽唔聽到？我有儲開錢都少啲。我知，總言之，你有咩事情，如果你突然間要點樣嘅，你可以揾阿姨。下一站和社村，你唔好運動唔使擔場。心嘅。 Next stop, Rochio Estate, Shartian Sports Ground. 下一站和社村沙我田諗住新年運動場。今年零用錢咧，趁未翻工用咗佢，即係之後咧2000蚊真係一個月先可以用晒。依家即係2000蚊可以當好大筆錢咁。總言之，儲住咯，有需要買咪買咯。新年咧，如果到時新年利是咧，阿姨就支付寶支俾你算。直接俾你。等陣阿媽攞咗。我點會錄？好。啊，佢要得出去食啊！哦，我哋唔得。之前咧佢都一直帶㗎，帶到跟住佢間學校就話可以自己出去食飯咯。而家中意2定中3開始，咁咪當佢哋中三啊，我哋要中4。你係咯，中三、中四，你哋要中四，你哋中三咯。係呢個學期先開始啫嘛。趁陣下 Form 2開始有。俾運動主任捉咗嗰次，跟住我就話離晒譜，跟住我話跟住你阿媽話唔係佢俾，係阿婆俾，係你阿公俾。休闲時講或亂丟垃圾，謝謝合作。跟住我話哇，真係好離譜。阿公對我好嘅，唔啱方法啫。係，唉，佢點講咧？好矇塞咯，阿公。係人又唔壞嘅，正話佢好坦白姨姨咁講，即係大人歸大人，其實阿公好細個都成日帶住你。咁佢係對媽媽對阿婆唔係咁好咯，即係成日會你係咪都有翻睇？冇幾次翻都見到佢，可能咁啱撞正嘅時候。姨姨又成日見到佢嘅，嗰輪翻附近都有見到佢，一見到阿公咧，就會追住姨姨講啦。不過咧，佢講嗰啲唔好嘅嘢你唔使聽嘅，但係咧佢係幾好嘅，講真，即係佢錫你係錫你嘅，但係佢從來即係可能佢喺姨姨同佢傾偈開嘅時候，佢從來冇鬧過你嘅，真係冇鬧過㗎，但係就會鬧下阿媽同埋阿婆咯。咁但係冇計嘅喎，佢哋可能以前即係有啲乜嘢係啦，佢哋即係有啲可能鬧交啊，有啲即係大人啲唔知乜鬼嘢啦，咁啊解唔到嘅結，咁佢哋呢啲係靠佢哋自己，我哋冇侵入咯。有能力嘅，將來阿公仲喺度，有能力嘅我哋咪俾少少零錢佢，買下嘢食，冇能力嘅我都冇辦法㗎。我俾咗200蚊都係我係俾嘅，係咪先？但係依家讀書梗係唔使俾啦，講緊係出個社會。依家你讀書都要你唔使驚喎，唔使驚我喎，唔使咁老靜喎。阿姨都係隨我又唔會特登鬧你嘅，我見到你可能會餓下你1-2句，因為少見你嘛。有時我翻工，我翻到屋企有時如果翻
都好乖嘅，即係關住都好乖嘅，好乖仔嘅。姨姨話乜嘢佢就話得啦嘛，佢就唔會話太過即係太多嘢咩。可能有時講下佢有自己個性，佢就會哎呀阿媽唔做啦嘛，佢又冇對佢對阿姨唔好嘅，講真。不過有時我哋兩個都會頂下頸仔嘅。咁我明我話你冇頂啊嘛，你咁樣頂我咧，我好辛苦㗎，就咁樣講。跟住佢話好。我有時沖涼嗰啲會拖咯，即係我自己想嘅，但個身唔肯去。個人可能點講咧？你阿媽如果你唔去，有啲時候可能佢就話你快啲啦。佢冇，冇啊！佢知道我慢㗎，一定好咯。唉，其實你日咧，你大個咗你就知嘅。依家唉，我哋啲阿媽都係好乖，係咪先？你又更加唔使講，細個你都知阿姨講白啲，我爸爸又咁樣，係咪先？又唔好抌低咗你同媽媽。你睇你依家真係一手一腳，阿媽湊喺阿公阿婆有幫下手，但無形之中冇計嘅，因為阿公阿婆你嘅媽咪係阿公阿婆嘅女，咁佢嫁到個老公麻麻地，咁佢當然都希望即係幫下手啊，呢啲正常嘅。咁呢啲咧你又唔使特別去理，咁最主要就係你自己點樣對待佢。你會唔會第日咧係老婆知㗎。啊？咁你如果你老婆老你就慘啦。咁如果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如果你老婆鬧你阿媽，你點？會鬧翻㗎。咁啊，唔好鬧佢，你話佢係我媽咪，我亦咁嗱，咁又唔好鬧，你又話你唔好鬧媽咪，佢好辛苦湊大我，我阿媽都係好似你阿媽，你阿媽又好似我阿媽。咁如果你鬧我阿媽，我又鬧你阿媽，咁點搞？係咪先？要和平相處，好話鬧翻佢，可能有時唔啱，咪大家，所以一定要揾個適合自己嘅女仔咯，第日結婚。不過呢個就第日先講啦，而家你16歲都未夠好似撞車啊？以前嗰邊嗰度係喎，嗰陣時啫。少少。撞車會塞緊。哦，應該係壞車。瞓陣啦，你平時瞓唔